如果翻嚟今日我哋嗰個話題，其實我嗯哋都可以講翻下，就係即係嚟同一啲問題嘅時候，其實我哋受嘅訓練唔一樣嘅時候，會唔會我哋有唔同嘅反應啊？或者嗯我哋即係會點去諗啦？因為頭先我哋其實喺度講嘅時候，我都覺得個差異其實都唔大嘅，即係可能我哋嘅即係知識層面上嘅嘢，當然會有落差啦。即係例如嗰啲程式嘅嘢我睇唔明啦，或者可能有啲檔案我睇唔明啦。但係面對例如起碼係即係 overall 可能設計一樣嘢，或者做一個工作嘅流程嘅時候咧，好似都唔係太大嘅落差。可嗯能尤其是當大家都去到某一個範疇嘅即係知識上面，我哋會做研究嘅時候，其實做研究無論你做文科又好、理科又好，雖然有啲方法唔同，但係某一啲思維上面，即係我哋理解咗我哋嘅目標或者我哋嘅需要，跟住我哋逐步逐步去解決，即係呢一個可能會係相近嘅。咁但係有一啲即係我哋睇下會唔會諗到一啲都仍然會存在嘅文史哲同埋工程師嘅思維，其實係可以歸納到出嚟嘅。咁我都可以傾下嗯，啦。咁所謂文科同理科人係咪去到終極位咧？其實即係頭先你都有提過一次啊，我哋可以深入講講呢個位，即係其實究竟係咪嗯，所有學科咧，其實佢個基礎都一樣咧？呢個我覺係，得都係嘅，其實即係我哋最終其實就係培訓緊一個人嘅思考能力啫嘛。無論你係係，文科人又好，定工程又好，理科人又好，其實我哋係要識得去諗嘢，諗得清嗯。楚啲。我唔會覺得有邊一科咧唔係訓練呢樣嘢咯，反而因為我覺得可能係喺大學嗯裏面，即係我哋而家咁樣理解嗰個訓練咧，其實佢都有一個相似性嘅。即係如果我哋話我唔肯定啦，但係如果佢係完全係實作嘅，佢係唔嗯即係佢可能純粹係經驗累積嘅，可能師徒制一啲好傳統工藝嘅，佢會嗯唔會去到最專精嘅時候，佢嘅思維模式同喺大學裏面嘅人嘅思維模式會唔同咧？咁樣，我覺得可能會嘅。但係只要喺大學呢個體制裏面咧，其實嗯，大家需要嘅思維其實都係差不多，因為我哋要輸出嘅嘢都係論文。即係論文呢個都係有一個既定嘅係啊輸出嘅格，exactly 式，係咯，係啦，我哋就用一個論文嘅思維去諗嘢，其實係啊，乜尤其是係你講得啱，即係尤其是係去到研究院嘅程度咧，我哋每一個學科都有一啲嘅實際嘅嘢去研究啦。但嗯，係我會話咧，起碼咧，即係譬如話我知道 Hugo 有時都會睇啲AI 嗰啲論文噶嘛，有時我分享俾你，你都會少量啦，睇噶嘛。啊，即係當然我可能有時 AI 幫諗你好多我一齊睇 技術 AI 嗰 term，啲論文都要，即係技術 term 你未必明晒啦，但係起碼係嗰個即係我會話你起碼比起一個真係冇讀過 PhD 嘅人。冇讀任係，何科嘅 PhD 人咧，點都會容易 pick up 到嗰個格式嘅嗰種思路嘅係格式上可能嚇，係，咁咯，即係嗰個一篇嘅學術論文，其實就係一個我會話係一個結晶嚟噶嘛，即係一個嗯，人我集合咗咁耐，我做咗咁多嘅嘢，嘗試將佢寫成為語言嘅文字，咁咧，然後就將我想我做咗嘅成果咧話翻俾大家聽咁，係。咦有位係，朋友嗯分享咗一啲內容，我哋可以睇一睇啊，傾下呢一個咁嗯，樣。好啊，咁佢就話佢都好認同啦，即係個人專業分析能力咧，其實係即係都係用 AI 嘅能力高低啦。見到一啲用 AI 動畫嘅做 AI 動畫嘅討論區咧，有個人咧可能一直去做一啲即係短嘅片段之後咧，就即係 post 兩個 result 出嚟啦，問下大家覺得邊個好啦。就實際上咧兩條片咧，其實有好多而家都係即係其中一條咧就係有好多嘅人體錯誤啦，轉身啊，可能正面變背面啊，背面變正面啊。或者咧，如果大家冇即係一種基本嘅判斷能力或者美感分析嘅話咧，咁就相比另一個咧有能力、有判斷能力啦、美感能力嘅人咧，其實可能佢哋就已經即係走得好遠啦，就唔會再停留喺度即係問人啦，因為佢自己已經分析到啦、判斷到啦。咁呢個其實就我覺得似乎佢未必係 AI agent，我哋頭先講嗰種情況啦，但係可能就係嗰種人嘅判斷能力同埋嗰種美感。不過我覺得美感呢個可能仲關鍵啲，因為人嘅判斷能力，我哋都即係你話佢背面變正面，咁其實應該即係唔係受咩訓練嘅問題，因為我哋嘅觀察能力足夠咧，應該都會分到噶啦。但係美感呢樣嘢咧，就難講啲啦。即係我哋究竟係咪一個有美感嘅能力嘅人，我哋用 AI 嘅時代，可能用 AI 會好啲咧咁樣。每個學科佢哋都有獨特嘅美感嘅，即係所以其實嗯有陣時我哋話嗯嗯嗯，美感咧，就好多時即刻就諗哦，梗係讀藝術嗰啲人先至有美感啦。係係係，我成日都教工程學嘅時候咧，以前
都係會講咧，其實唔係嘅，engineering 都有美感嘅，而文學更加有添啦，即係唔使講啦。係係係。即係我哋會話啊，咁樣寫就靚咁，我成日都聽到啲人話但數學好靚，有時文科人係啦，理解唔到，喂，數學好係啦，靚喎即係數咁樣。學好靚，某個電腦編程好靚，或者一個 product 好靚，咁呢個我諗就容易明啦。即係我哋唔好講數學，唔好講嗰啲編程先啦。一個產品好靚，其實嗰種靚係來自佢嗰種譬如話簡約嘅美啊，或者佢個產品係能夠好 adapt 到某一個嘅人實際嘅生活啊。譬如話 iPhone 嘅設計就好靚嘅一個設計啦，係咪？即係第一下啦，即係我唔係話依家嗰啲 iPhone 啦，依家啲 iPhone 俾人鬧到七彩。即係第一個，即係嗰陣時阿 Steve Jobs 發明 iPhone 咧，哇，能夠可以將所有嘅實體掣拎走晒。如果我唔知大家有冇咁嘅年紀，Hugo 唔知有冇經歷過，話時話嘅，你應該都有嘅。記唔記有嘅。得嗰陣時仲有嗰啲叫做 BlackBerry 嗰啲嘅智能電話咧？嗯，係係喺應該2000幾嘅年代嘅，即係二係係。千年代嘅時候咧，係好多掣，即係將嗰個鍵盤咧縮細到去一個即係好細嘅地方。咁然後你係要用啲手指仔咁樣篤咧，你先可以篤到噶嘛。係係係。咁嗰陣時係未有人跳到出嚟咧，喂，其實你可以拎走咗個 keyboard，變成為一個即係就係而家 iPhone 我哋習慣咗，咪成個都係畫面嚟嘅，成個都 screen 嚟嘅。咁只不過整翻啲虛擬嘅掣俾你撳。咁佢能夠咁樣去設計個 iPhone，即係嗰陣時仲有一個掣嘅，有個 home button 嘅，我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嗰時已經覺得哇，有乜理由一部電話你得個掣咁即係想點啊？佢就係做到啊！咁所以嗰種即係我只不過純粹想用呢個例子嚟講咧，就係工程學嘅設計咧，其實都係有一種美感嘅要求嘅，而呢個咧真係唔係所有讀工程嘅人有嘅。好多人咧可以佢去做好嗰啲工程學嘅嘢。但係咧，你真係要做到一個叫有 talent 嘅工程師咧，其實就係嗰個美感咯。而我覺得每一個學科都有佢自己嘅美感，而去到某個程度咧，就開始會有啲共通嘅位咯。就係其實譬如話就係簡約就係一樣嘢嚟。我覺得簡約係人類可能喺每個學科咧，我哋都追求一種簡約嘅美嘅。我唔知呢個 Hugo 認唔認？我都同意嘅，即係我諗，如果你講即係中文或者文學嚟講嘅話，佢往往就係兩種美感嘅拉扯嚟嘅，一種就係極簡約，一種就係極鋪張，即係或者有時就係鋪張同簡約之間嘅，即係可能係呢一段就鋪張就放多個重點出嚟，跟住咧你嗰度就簡約咁樣。咁但係如果你話寫文章嘅話咧，即係唔係詩歌嘅話咧，咁簡約都係一個好重點嘅，或者係詩歌點解我哋會 focus 咗喺嚟絕句？4句8句，點解我哋唔下下都要寫100句咧？咁樣咁就係即係喺一個最精簡嘅內容之中，我哋就表達到我哋想表達嘅嘢。呢個都一定係有呢種美感嘅。咁所以即係呢個例子作為一個即係講出就係每個學科都有美感咧，我覺得咁所以其實我哋每人都喺自己嘅範疇度去培養緊我哋嘅美感嘅。咁去到 AI 時代會唔會就係呢一種嘅技術嘅層面咧，就已經變成咗交俾 AI 做啦？就好似每一個學科嘅人咧，都容易啲套用落去，有咗 AI 嘅幫助之後咧，容易套用落去令其他學科嘅美感嘅判斷。即係呢個我舉個實例就係我自己，我唔知係咪自己自嗨啦，但係我覺得我對於繪圖嘅嗰個美感咧，我係提升咗嘅呢1-2年。即係因為咧，我成日用 AI 去生成一啲圖畫咧，令到我自己覺得，咦以往我係冇辦法進入去嗰個門檻嘅，因為我連開個我係仲係用最低能嘅拼嚟去畫嘢嘅咋，以往都係即係開個拼嗰啲中文叫咩啊？咩小畫家係嘛？畫家係即係喺咁，因為我係唔識用任何嘅嗰啲繪圖軟件嘅咁當然你話叫我揸支畫筆，我更加唔識添啦。咁但係咦唔係喎，依家 AI 我可以叫佢即係俾個 prompt 咁，佢就可以整圖咧。咁我就可以試咯。我有咗自己試嘅機會，有個咁樣嘅能力咧。我就有個咁嘅機會，我就可以培養啲咁嘅能力，去開始。咦，原來我咁樣講，佢就可以整到啲靚啲嘅圖，或者咁樣講冇咁靚。我開始見到我俾佢嘅命令嘅生成嘅結果嘅差異，而我就可以去判斷，開始去判斷咩嘢叫好。咁所以令到我有機會去累積，而係咯，即係成件事就令到我覺得我係培養咗好多對於圖畫啊、構圖啊、擺位啊呢啲咧 AI 令到我可以喺繪圖上邊多咗機會去培養美感咁呢個可能以往我係唔敢想像嘅。不過咧，講起美感呢樣嘢咧，我又會諗到另一樣嘢，就係即係而家咧，我哋即係其實人嘅簡約嘅美感啦，同埋頭先我講嚟文學當中嘅有一種鋪張啊，或者有一種即係其實係 kind of 感官刺激嘅。
咁樣，就係你覺得哇寫得好勁喎，好誇張喎，好靚喎咁樣。其實 AI 嗰個即係嗰個美感嘅考慮咧，其實我哋見到而家喺網上面最多嗰啲 AI 片咧，係一定係感官刺激好強啊，唔係真係好靚，但係你會覺得佢即係好誇張咁樣，可能係嗰啲我見到有手有腳好大隻嗰啲橙啊、生果喺度做啲短劇啊，跟住喺度嗰啲咩動物喺度即係做啲好奇怪嘅特技嘅動作啊咁樣，即係一啲感官刺激嘅嘢。其實佢都唔係好有美感，但係即係我會諗緊嘅就係、即係人類其實一路都有兩種美感嘅拉扯，即係一種我哋會真係會稱佢為一種美感啦，就係、可能係簡約啊，可能係好精緻啊。但另外咧，其實人類都會有時好追求一種感官嘅刺激，我覺得總之誇張啲或者可能好快脆做咗好短時間都係嘅，感官嘅刺激。咁所以 AI 因為佢都係一個始終係即係大型語言嘅模型啦，其實佢網上面去學嘅時候咧，其實呢個都係一種可以話係一個人類嘅對抗嚟嘅，就唔係人同 AI 嘅對抗，係人與人嘅對抗，係品味嘅對抗嚟嘅。即係你話好多人會話俾你聽，呢啲先係好嘢，咁佢咪會學得好啲咯？你個個都話感官刺激夠啦，總之短時間內面一下子就俾我刺激，咁其實佢始終都係會變成咗最多 AI 發展就會向嗰個方向走。係啊係啊，呢個就我都聽好多啲讀藝術嘅朋友咧，或者應該話唔係讀添啊，佢哋係從事藝術行業嘅嗰啲朋友都係最擔心嘅呢樣嘢咯。即係佢哋驚嘅係其實就唔係 AI 噶啦，由一早已經開始噶啦，就係工廠生成嘅嘢咧，因為係會係一式一樣嘅，冇咗人造嘅獨特性咧，就會養懶咗我哋啊，即係慣咗係嗰種倒模式嘅無論係衣服啊，我哋用嘅各種嘅日常生活嘅嘢啊，然後嚟到依家喺 AI 嘅繪圖啊，各種嘅所謂藝術創作咧，而家都係一式一樣嘅，用咗呢種嘅方式，即係譬如 AI 靚女已經係一個好典型嘅例子啦，係咪？即係大家而家好似已經習慣咗。哦，靚就係靚女就係咁啦，即係 AI 生成嗰啲就全部一式一樣嘅。咩最近咪 hit 咗嗰個咩香港禁毒宣傳片嘅禁毒四人咩呢個女團咁樣嚇？我咁見到有個講法你會睇清楚其實如果四毒機啊，係嗰四個女仔其實一樣樣㗎啦，冇發覺係好接近係。好接近啦，或者佢哋有少少裝扮啊，個衣着唔同啫嘛，其實好似樣㗎嘛。即係其實都係一個即係值得就係你頭先講嗰個拉鋸咯，就係AI 你喺唔俾指令佢嘅情況底下咧，而大部分人都係咁樣㗎嘛。即係你唔會，你如果詳細啲去描述呢四個女仔咧去生成咧，即係我相信生成佢嗰班人都係好懶㗎啦嚇，就都冇詳細描述。如果你去詳細描述佢咧，AI 係可以幫你將四個女仔咧整得 unique 一啲嘅。咁但係佢又冇乜咯咁就變咗就出嚟就係咁樣嘅效果咯所以即係我自己都覺得就係即係呢啲所謂美感嘅培養，其實我哋即係當然好似頭先啟明嘅所講，就係我哋可以喺通過同 AI 嘅溝通當中，我哋即係去訓練出嚟啦。某程度上，即係一開始我哋覺得哇 AI 呢個就已經幾靚咯，原來可以更靚嘅，原來可以更簡約嘅。我哋可能最初就覺得哇 AI 咁華麗都整到，咁靚都整到，可能好多元素喺同一張圖裡面嘅。但慢慢我哋可能會覺得審美疲勞啦。其實原來我哋再睇多好多以前嘅設計，或者可能係點樣可以簡約啲。原來有啲嘢其實唔需要嘅，甚至乎好似嗰啲即係水墨畫咁樣留白好多咧，其實原來都靚嘅。即係呢一種即係品味嘅提升。我哋唔好叫提升啦，品味嘅轉換咧，其實係即係都係需要通過一個人你自己個經驗嘅累積嘅。你就咁同佢講咧，留白就靚㗎啦咁樣。咁佢可能都係 get 唔到發生咩事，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係即係 AI 時代，其實我哋可以利用呢一樣嘢作為一個好處，就係我哋嗰個鑑賞能力，或者我哋鑑賞嘅時候都係幫我哋揾資料啦，我哋可以去試，跟住可以有試錯，跟住可以再重新嚟去做過啦。呢一個嘅來回係快咗好多，我哋唔需要揸支筆學畫畫，然後咧就畫10年，跟住我慢慢叮一聲，我知道原來咁樣係靚嘅咁樣。即係呢樣嘢仍然有佢嘅價值啦，但係對於好多一般人嚟講咧，其實我哋都擁有咗呢樣嘢。從正面啲嘅角度諗咧，會唔會我哋有一日就係大部分嘅大眾、大部分嘅人類咧，我哋嘅美感都好咗咧咁樣？咁呢個當然係從比較積極嘅想像去諗啦。但係有機會嘅，我自己都覺得。你講起呢個，我又可以分享多少少就係整圖嘅一個心得咯，就係你講得好啱啊！就係我發覺咧，我哋真係要去幫 AI 咧去做啲簡約嘅動作咯。因為佢而家一般人咧，你如果碌下 Facebook 啊成咧，其實係好靚嘅啲圖，但係太多嘢啦。佢一幅圖出太多嘢嘅，往往就係其實我而家落 prompt 咧，我基本上生成圖嘅時候咧，我都係叫佢嗱，你千祈唔好出字，你個背景圖你唔好再出字。
你唔係好出呢樣，唔好出嗰樣，我淨係要呢樣，我淨係要嗰樣，你其他就唔好再喐啦。即係咁要叫佢撳住佢啊，唔好係啊俾佢做係啊，太多。咁呢個某程度上都符合你頭先個講法，就係其實嗯我哋人就係要對抗呢一種即係太多樣化呢種即係視覺疲勞轟炸咁樣，嗯我哋就要撳住佢，即係我哋有個審美觀。嗱，我係我係想填我想要嘅信息嘅啫。如果你係一個廣告，一個信息傳遞，你淨係係 highlight 我想要呢一個嘢，其他嘢唔嗯該你幫我。如果係一個純粹追求美嘅，我相信都一樣嘅，即係你想靚嗯啲嘅嘢，你唔想有太過多嘢去干擾咗你想突顯嘅嗯嗰一樣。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唔係一個好抽象嘅概念嚟，而係我日日都做嘅嘢嚟嘅。係啊係啊真係係要將你嘅人嘅獨特嗰個嘅審美觀，而呢個相對嚟講，我覺得係同一個簡約美嘅追求有關。嗯。即係翻嚟，即係我哋如果講今日都開始講嗰個即係文科人啊，或者可能係講緊嗯喺 AI 時代嘅嘢咧，我自己覺得即係頭先嗰種嘅討論，或者頭先嗰種成個流程嘅想像咧，當然我哋可以喺 AI 時代，我哋就係喎，我哋可以咁樣諗嘢喎。但係如果例如每個人個學科可能都會有一啲嘢係其實仲相關嘅，例如我自己去諗嘅嗯，時候，其實個文學史嘅發展咪就係咁咯，就係有啲人想寫啲哇好誇張、好鋪張嘅嘢，例如寫漢賦咁樣。佢寫100句嘅咁樣，又將呢個花園裏面所有靚嘅嘢寫晒出嚟咁樣。有啲人覺得唔係得喎，不如我哋寫簡短啲啦，嗱寫8句就夠啦，10句就夠啦。咁其實你咪就係做緊呢一種簡約過程，但係又會有人調翻轉喎，咁太簡約啦，唔得啦，係會調翻轉循環，不如我哋寫篇文啦咁樣。即係其實文學史嘅發展，我覺得我已經經歷咗一次，所以我再見到呢一樣嘢嘅時候，AI 時代再見到嘅時候，其實都係類似有呢一種嘅 model 嘅。咁我覺得呢一啲可以幫即係學科嘅知識啊，或者呢啲文科嘅嘢咧，有時都可以幫我哋即係代入去 AI 時代有類似嘅想像嘅。我哋可以再睇下呢個咧，就有位朋友就講即係 AI 即係係可以容易幫人嘅，培養一啲佢本身冇機會累積嘅能力啦，整 AI 片啊，好快咧就會即係依佢一直嘗試嘅指令咧，俾到好多唔同運鏡啊、焦距啊，好多唔同嘅片段佢，然後再試下剪啊咁樣。咁所以就好似有一種導演嘅能力，咁咧就即嗯。係好似以往係一個新入行嘅導演，除非好有錢咧，否則係冇咁多培訓嘅機會嘅。但係而家似乎係，大家如果你想要做呢樣嘢嘅時候咧，都可以試下做導演喎，咁樣有呢種嘅講法。係啊，係啊，我都覺得係啊，即係呢個有機會我哋可以再分享多啲拍片嘅心得啊，即係呢個我都學緊。係咯，即係下一個啊，我諗下一個啊，下既然有好啊好啊多啲人好啊去留言。好啊，係啊係啊係啊，我讀啦，今次話即係話好啊，，Hello，我係做文職嘅，對用 AI 寫小工具有興趣，但係唔知點入手，寫程式經驗係零，甚至驚咗嚇，咁就只有經驗抄基本 Excel formula，做小嗯修小改，應該點樣開始？嗯，嗯。我覺得嗱，即係如果我哋今日就唔係話真係可以開住個畫面嚟教你點樣做呢樣嗰係啊係啊，樣嘅一個即係一個環境啦。但係我諗如果純粹一個建議就係，首先就真係好似好老生常談咁，但係其實就試咯，即係你唔好嚟試咗先嗯嚇，即係任何嘢都唔會喺你唔好擔心做錯先咯。即係我覺得就首先就係你試下做一啲簡單啲嘅嘢。譬嗯，如話你如果想最終，譬如話你心目中已經有樣嘢想做，嗰樣嘢可能太複雜，係，你諗個細啲先，一定有得細啲嘅，即係譬如話我想整個網站係可以賺到錢嘅，呢個係我最終目標。你首先你將佢 reduce 咗佢先咯，變成為我想整一個純粹係冇乜功能嘅網站，我嗯整到佢先，見到係，佢咧係真係可以出到街先。做到呢一步已經好開心噶啦嘛，即係我諗將呢個就係我哋頭先都冇提，就係其中一個工程學嘅思維咧。嗯我發覺其實嗱呢個就我唔知啦，呢個就要等阿 Hugo 去講啦。係文科人好似真係比較少啲，我見到佢哋係咁樣諗嘢咯，係點樣咧？係拆開，然後咧就再將佢變成 procedure 咁樣嚟去執行咯。嗯即係呢個係我經常遇到嘅一個問題嚟嘅，就係我同好多文科人合作啦，即係包括 Hugo 啦，大家傾冇問題嘅。但係咧係，到做嘢嘅時候咧，我就發覺我諗嘢就會嘗試 break down，然後嘗試將佢逐個一個步驟一個步驟咁樣諗出嚟寫出嚟。嗯然之後我發覺嗯嗯你哋即係我唔係話你啦，你就已經算係最好嘅啦。好多文科人就係唔睇噶啦，咁結果就係其實你到真係做嘅時候，你咪撞板咯。嗯即係差遠咗少少啦。但係其實我想回應翻個問題就係，可以作為一個
一個指引咧，就係、其實我哋要去做整呢啲咁樣嘅用 AI 去整一啲嘢咧，係你其實要幫佢 break down 咗佢先嘅，即係諗下冇一啲嘅 component，嗰一個嘢你可以做咗先，然後你再諗下嗰個細嘅 component 有一啲乜嘢步驟，你其實都係拆細啫嘛，步驟都係拆細啫嘛。無論係成嚿嘢拆細咗佢，然後嗰嚿嘢點樣可以達到呢一個地步，你又拆細咗佢變成步驟，咁樣拆到一個咧，你可以自己諗得到啊，大概應該佢會點樣整出嚟咧？咁就係一個非常之好嘅 size 啦，大概。我自己覺得即係其實第一步，我會覺得係唔好諗好功利性先嘅，即係有啲人成日話整個 app 可以賺錢啊咁樣，即係賺錢就睇下一步先諗，即係你起碼都知道發生咩事先啦。即係我自己嘅諗法就係、即係你做一個例如你想做一個小工具係幫你工作嘅，咁如果嗰樣嘢淨係關你事嘅，咁你當然可以試下先冇壞啦。但係如果你話唔係我一嚟就想整一個工具俾我條 team 用嘅咁樣，咁我覺得就唔好作為一個開端，即係一個。錯咗咪錯咗啦，冇問題。我喺嗰個環境學嘢嘅，咁你唔會咁焦慮啊嘛，即係你唔會覺得我整咗呢個嘢就唔係幾好喎咁樣，你係俾自己去學嘅。因為好多時候你都係整下嘅時候咧，你先要知道原來我要識呢啲知識嘅，原來我要補呢啲嘢嘅。咁你慢慢補下之後，其實唔係真係好多知識要補嘅，即係你唔需要真係成個即係嗰啲曲要睇得晒啊，跟住你嗰啲各樣嘅文件係代表乜嘢，你唔需要知道晒。但係你知道原來有啲後台嘅嘢，有呢個檔案係需要改嘅。呢個檔案咧，其實原來係大概放咩嘅？咁你大概有呢啲 concept 之後咧，你再做下一步嘅工具咧，其實會好好多嘅。即係做一個簡單嘅工具咧。頭先啟明都有講。咁另外就係我自己都會覺得就係，即係我有啲嘢喺 Threads 上面咧，有啲人講就係話咧，呢個世界咧，因為有 AI 之後咧，多咗幾千萬個記帳 app 咁啊。即係記帳 app 就係全世界都有㗎嘛，有好多㗎啦嘛。但係大家都覺得，咁不如試下整個記帳 app 啦咁樣。即係我覺得，但都冇壞嘅呢樣嘢。即係好似以前有啲人整 3D 圖咧，就係世界上有無限咁多人，大家一齊整個冬甩。因為冬甩就係即係你學到整喺個 3D 嘅模型當中嘅整個冬甩，即係中間有空心嘅，外面係點樣嘅，即係咪試一次做咯嚟？你整個記帳 app 咁樣，咁然後網上有好多個教學，你咪跟佢做一次，然後咧你大概知道咗係點樣做啦，咁你咪再去諗你自己想做啲乜嘢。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即係都可以係呢種嘅方法。咁而且如果我唔知你身在何方啦，咁但係如果你係方便用到 Codex 嘅，其實或者 ChatGPT 嘅，咁我覺得都可以直接將你所有嘅你諗到嘅需求、你嘅情景同佢講一次，睇下佢有冇啲咩嘅即係建議俾你。咁如果可以嘅，咁就去做啦。就係 Copilot 咁，其實都可以嘗試做呢樣嘢，即係 AI 幫你去梳理你嘅需要，點樣可以做下一步，或者即係有咩步驟去令你做到你想要嘅嘢。即係我估你係用緊問答形式嘅 AI 嘅嚇。如果你係咁樣嘅話，就好難真係叫 AI 整個工具俾你嘅嚇，即係比較困難啲。你就要轉用一啲譬如話，如果係 ChatGPT 嘅就係 Codex 啦。如果用 Claude 嘅話咧，就有呢個叫做Claude 啦，或者佢仲有一個叫咩啊 Cowork 嘅，依家好似叫其實呢啲大公司咧都係輔助咗。一般嘅用家咧，去直接可以用一個 AI agent 嘅，即係嗰個對話個框架畫面咧，就好似你用 AI 一般 AI 咁樣嚇。咁但係實際上嘅背後咧，其實已經牽涉緊我哋頭先都有講咗啲嚇。咁但係就其實背後係要設計成個工作流，咁唔簡單嘅。咁但係我會話即係冇嘢話係做唔到嘅。在乎試嘅啫嚇，就好似頭先我見到呢位朋友咁講咯嚇，即係 divide and conquer 咯嚇，即係其實我頭先嘅意見係 divide and conquer，一次過做唔晒嘅，你拆細佢咁做咯嚇。仲有一個意見咯，就係如果你真係想用 AI 去做到一啲係有用嘅嘢咧，即係唔係講純粹係問下資料佢答你咁樣，嗰啲你用啲免費版本都冇所謂嘅。如果你真係想用 AI 去做啲有用嘅嘢咧，我建議你都係用付費版，即係要付費嘅版本先至可以幫到你咯。嗰個智慧程度真係爭好遠。請問可唔可以介紹一下而家嘅方法？點樣 define AI 有意識？哇！突然間有大問題，係咯，突然間跳到一個咁由頭先咁實用嘅問題，跳到一個我哋要斬制佢嚟答啦呢個問題，即係就唔可以一次過答到啦呢個問題。要答呢個問題真係要成晚嘅咯，我諗下。不過即係試下簡單啲啦，即係因為你 define AI 有意識，其實同 define 人有意識係相關噶嘛，係咪？即係我點樣知道 Hugo 有意識咧？其實第一步係咯，我點樣知道 Hugo 有意識咧？其實佢睇落似我，似係一個人。咁當然啦，我認識咗佢咁耐啦。譬如話佢係一個陌生人嚟嘅，我睇落似一個人類，
然後我講嘢，佢又好似俾翻啲 feedback 我，咁佢講嘢我又聽得明。其實呢嗯，度基本上就係我哋判斷一樣嘢有冇意識嘅最根本嘅方法嚟㗎咋。AI 依即係家都例如你無係㗎啦。端端見到隻貓喺你行過，佢同你講嘢喎，咁你都會覺得佢應該係有啲類似人嘅意識㗎咯。咁就係可能講嘢呢一個係一個突破位嚟嘅，其實都係你溝通到係咪？係啊，溝通到嚇，即係因為我哋即係我技術多少少啦，就係其實頭先我講嘅呢種嗱，睇落似就係嗰個外表上面啦，然後佢嘅行為我能夠同佢講嘢，佢又可以反映到翻俾我咧，呢個就係 behaviorally 可以話到俾我聽，佢似唔似一個有意識嘅嘢啦？但係我唔係佢，我永遠唔知道佢係咪真係諗緊感受到啲乜噶嘛。咁所以我嗯，只能夠從呢啲旁證嚟去證明呢一樣嘢有冇意識。嚟到 AI 都係咯，即係依家嘅爭論就係究竟而家嘅旁證，即係話我同佢講嘢，佢俾到我嘅嘢似模似樣，甚至乎第時你可以想象唔係第時噶啦，其實依家已經好多機械人都整得好勁噶啦，再第時佢再 decorate 下，整得靚啲，真係似到一個人。其實我幾相信咧，絕大部分人咧就唔會再懷疑啲 AI 係有意識噶啦。因為而家爭緊啲咩？就係因為啲 AI 仲係好似停留咗喺個 chatbot 裏邊，你唔覺得佢睇落似人啊嘛？其實人嗯，好容易呃嘅咋。我哋因為我做咗 AI 嘅研究好耐咧，其實我哋過往廿年前已經知道噶啦，就係人係好容易呃嘅啫。其實佢只要扮得似樣係似一個人咧，好多人就會相信佢係有意識噶啦，唔係真係佢嘅智能去到咩程度嘅啫。咁所以其實呢度好複雜嘅，好多意識嘅討論咧，以前已經討論過噶啦。但係關鍵嘅問題就頭先 Hugo 都有講出，其實我哋對自己嘅意識都唔係太了解，乜嘢為之係。有意識咧？係好多爭論嘅嚇。咁所以簡單回應就係其實暫時嚟講，我哋就睇佢個行為表現咯。你覺得如果睇行為佢到未咧？表現，感覺上已經係有意識㗎咯。即係如果單純，因為其實有冇係啊，意識係一個定義啊，的確係。頭先你係啊。啟明講嗰啲定義，其實都90成㗎咯。Jeffrey Hinton 所以咪 argue 咯，就係攞諾貝爾獎嘅嗰位，其中一個 AI founder 啦。雖然都有好多爭議嘅，即係佢其實有啲人批評佢嘅就話，誒佢過時㗎啦，佢啲咁。但係即係呢啲爭論好 technical 啦，我哋唔講啦嚇。但係起碼喺主流嘅討論裏邊咧，其實已經有人認為 AI 係有意識㗎啦。而我自己覺得有意識唔係一件咁難嘅事咯，有唔同程度嘅意識咯。不過頭先啟明講嘅都係好，即係啊，相對技術啦。雖然係你已經簡化咗好多啦，但相對係技術嘅嗯層面啦。但係我可能可以補一個即係心態上嘅位咧，就係即係人類可能會唔想承認，或者會盡量否認人以外嘅有意識嘅，即係會有呢一種心理嗯嘅狀態。所以就算 AI 去到乜嘢嘅情況都好啦，人可能會覺得就係我哋所擁有嘅意識咧，我哋係唔知道嘅機制，我哋冇辦法修嗯，改嘅，我哋冇辦法控制嘅。但係只要有一啲嘢唔係我哋係有辦法去修改，有辦法去即係干預佢嘅話咧，可能好多人都仍然會唔承認呢一種係一種意識嚟嘅，即係呢一個就係嗰種我與你嘅嗰種分隔啦。咁當然如果有一刻去到，其實 AI 點解會咁運作咧？我哋都唔知喎。當然而家應該都有啲位層面係我哋其實唔知點解佢會發展到呢個位嘅，即係有啲嘢我哋係知，有啲嘢我哋唔知啦。但係如果到某一個位，可能係我哋都係同人一樣有好多未知。然後佢又唔知點解可以同我哋溝通到，佢同我哋基本上好似冇分別咯。可能去到係啊。某一個點先至會令到大眾會承認，否則嘅話可能喺個臨界點嘅時候，好多大眾都會覺得非人類就係冇意識嘅，即係都會有一種好係啊，強烈嘅。而我哋一般人唔會咁樣定義噶嘛，係咪？即係我哋會話，如果你養寵物嘅，你隻貓、你隻狗，你唔會話佢冇意識噶嘛，係咪？係係係，咁但係你諗下喎，喺生物界裏邊有咁多種嘅生物，貓狗我哋話有意識，咁老鼠有冇意識咧？再嗯，細啲，譬如話曱甴有冇意識咧？再細啲細菌有冇意識咧？即係呢條線係點樣畫咧？係啊，一般而言係冇人識畫嘅。咁所以好我頭先就話點解我話 AI 要有意識其實唔難咯，即係如果你話只要有生命嘅就有意識，咁如果我覺得 AI 已經複雜過細菌好多咯，咁細菌都有嗯，意識嘅話，咁 AI 冇意識咧係咪？即咁講嚇，即係呢度當然好多爭議要，即係今日係啊。講唔到啦。好啊，我哋都帶咗嗯，去一個幾文理兩科都需要有嘅問題，即係嘅意識去討論嘅問題。雖然唔係我哋最初想討論嘅，即係比較技術嘅，即係 AI agent 啊，或者寫 app 啊，但係到最後咧，我哋討論意識呢樣嘢都係一樣，即係好多技術嘅問題，但係亦都有好多哲學或者好多即係嗯，所謂嗯，文科、文史哲思維嘅一齊去思考嘅嘢咯，咁樣。咁所以都而係一個幾好呢個正正就係其實嘅討論咯。呢個正正就係其實未來。
好多學科嘅發展方向咯。誒嗯，係需要通識嘅能力嚟嘅，即係呢一係，個跨學科嘅能力係越嚟越需要嘅。即係嗯你如果依家入大學嘅話咧，唔應該淨係喺讀死自己嘅嗰個本科，而你需要識嗯。多啲其他跨學科嘅知識咯。因為我自己都覺得就係、即係頭先我哋一路講，即係 AI 時代係咪所謂文理雙全？即係一來就係嗰個分科或者嗰樣嘢，好多時候係因為以前我哋即係獲取資訊嘅嗰個速度嗰個效率啊，其實係好嗯，唔足夠嘅，所以我哋需要好專科嘅訓練，可能需要花好長嘅係時間。係，咁但係去到而家呢一刻咧，其實即係獲取非專科嘅知識，我如果只係一個入門 level 嘅知識，我想要獲取咧，可能我一個禮拜或者3日。我即係係咁同 AI 傾，一日即係夜夜咁同佢傾咧，可能我獲取到嘅，其實可能係啊。嗯咁所以即係我覺得係因為喺呢一個咁樣獲取知識嘅效率之下咧，AI 時代要文理雙全咧，應該係需要嘅，而且可能係容易咗嘅。不過最難嘅地方係咩咧？人嘅惰性同埋動機足唔足夠？即係我哋如果惰性會影響我哋啦，我哋亦都有冇動機想可能喺我哋獲取咗某一種專科之後，我哋仍然想知道更加多嘅嘢，或者我哋想了解個世界用唔同嘅角度去睇佢。咁即係可能呢一種嘅能力或者呢一種嘅動機咧，我會話係我哋 AI 時代即係非常之需要嘅咯。係啊，同意啊嚇。所以係咯，繼續喺學識我哋呢度講嗯，唔同嘅話題咯。因為我係，我哋其實講真都真係嘅，由一開頭 day one 就係我哋想做跨學科，希望講嗯，多啲唔同嘅話題咧，俾大家去體會到原來唔同學科之間有啲關係啊，又係，或者甚至乎都唔係話關係，而係話從唔同嘅學科嘅角度去睇睇某啲事物咧，都會係一啲即係希望可以俾到大家啲新嘅靈感嘅一個嗯。可能性。即係起碼喺我喺加入學識嘅時候，我係唔認知呢個世界 AI 呢樣嘢啦，即係你當然認知啦，但係 AI 呢樣嘢唔認知。但係我哋覺得係一路發展落嚟嘅時候，喺即係呢一個時代，我哋需要呢一種跨學科知識，或者需要呢種通識嘅知識，我覺得係即係與日俱增嘅呢樣嘢。咁所以嗯我諗都係一樣有意義嘅事嘅，即係多啲去討論，多嗯啲去傾。好似今日咁樣了解多咗，即係所謂工程嘅思維，或者所謂文科嘅思維、文史哲嘅思維，或者甚至乎係研究嘅思維，同埋可能大學以外嘅技藝嘅思維。咁所以好多種唔同嘅思維，我哋可以用分類嘅方法，或者用各種嘅方法。咁但係即係我哋即係用有多啲咁嘅框架，亦都會幫到我哋去了解呢個時代。呢位朋友話發覺最近 AI 會講大話，明明做唔到又話自己做到。嗱，呢個就係幻覺問題多啲，我覺得係嗯幻覺同佢講大話嗰條界線又係好模糊嘅。即嗯嗯，係即係你如果即係你相信佢係講明知自己做唔到，都話自己做到咧，咁即係我哋會話佢講大話嘅，應該係。但係佢唔知喎，佢以為自己做到喎，我哋又未必會話嗰個人講大話噶嘛。即係佢覺得呢個所以其我做到啦。實又同意識相關咯。你呢個講法已經會隱含咗佢知唔知啊嘛，係咪？係啊即係係啊係啊，佢即係你假設咗，如果佢能夠有意識，佢可以判斷到嘅，咁其實嗰個界線就好模糊咯。幻覺同埋即係佢講大話，但係我哋一般而言就會覺得好似譬如我一睇咁樣樣咧，我會話啊呢個係幻覺問題多過係講大話，因為我覺得其實佢冇意識嘅，佢只不係，過有一個嘅，即係好似你啲曱甴你唔係曱甴或者有啲細菌咁樣，佢係一種好似機能上面嘅反應嚟嘅啫咁樣。嗯嗯我唔嗯嗯。相信佢有意識嘅咁。咁而家 AI 我哋好似某程度都當佢一部機器啊，我咁樣 prompt 佢，佢就會有一種幻覺生成咗嘅問題啦。我諗呢個都唔即係間唔中係會出現嘅，即係嗯好似有啲人話 AI 降智問題，即係可能佢出新 model 嗯或者唔知算力唔夠定或者其他好多人估唔同原因啦，但係會突然之間咧，佢嗯平時做到嘅嘢，跟住佢就話自己其實我做唔到㗎，或者可能係調翻轉嘅咁樣，即係呢啲都係間唔中大家都會面對嘅情況嚟嘅。咩？當話佢講大話，佢會話俾你知道咗添，佢哦，會話好似有俾你見過嘅，Meta 嗰個 AI 咧就更加常見嘅，即係你係嘛？同佢講咗，跟住佢俾咗啲幻覺嘅資訊之後咧，跟住你同佢講話你錯喎，俾你發現咗添咁樣，即係會咁樣應你嘅，感明明覺上就好似佢唔係事實，真係講大話。佢話係事實，就係講大話。係咯，係咯，即係呢個就係幻覺問題咯嚇。即係當然你可以話佢係講大話啦，即係呢個就係又係翻去嗰個根本問題啊嗯，嘛，就究竟你當佢係有意識定係冇意識啫嘛？即係欺騙同無知究竟點分咧？咁嘅呢個問題係。係啦，係啦，係啦，你都啊，你呢個類比幾好嚇。好啦，或者我哋今日大概可能就傾到呢度啦，咁都好感謝大家即係參與啦，即係去用係啊，留言啦，同我哋去傾下唔同嘅話題啦。咁我哋開 live 都係想即係唔好次次都係我哋
即係自己喺度圍內傾咁樣，我哋可以知道大家其實諗啲咩啊，關心啲咩啊，咁我哋又可以一齊去即係討論下呢啲唔同嘅話題。即係我諗喺即係成個 AI 時代，我哋成日講 AI 時代，AI 時代其實就係即係我哋作為一個人，我哋想即係喺即係點樣可以變得更加好咧？無論係我哋話美感上更加好，我哋思維上更加好，工作上更加好，其實我哋好多時候都需要知識嘅，即係知識呢樣嘢係即係一定係需要令到我哋用唔同嘅方法去吸收咁樣。咁所以即係我哋去傾多啲嘅時候，每次同人去溝通，我哋就認知咗其他人嘅諗法、其他人嘅思維方式。咁其實呢樣嘢都係令到我哋 keep 住成長緊咯。咁所以我諗我哋學識都會繼續去做唔同嘅影片啦、唔同嘅課程啦，咁啊希望可以等大家即係有多啲呢啲思維嘅碰撞。咁無論係咪 AI 時代都好啦，我哋就即係可以裝備好多啲自己，令到我哋即係可以了解多啲自己，有更好嘅思考，然後做到你想做嘅嘢。咁呢個都係即係 AI 時代或者任何時代我哋想做到嘅目的嚟嘅。好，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度啦，下次再同大好啊，家見面。咁啊，嗱，記住大家可以有啲咩意見，不妨喺留言話俾我哋聽嚇，即係喺任何渠道可以話翻俾我哋學識聽嚇，咁就都好感謝大家繼續支持學識嘅運作啦。 OK，好，拜拜。 OK，好，拜拜。